你好，今次我哋就讲新股中旅矿业 Stockhold 3668。咁我姓陈嘅，咁系负责 IPO 嘅。好，咁喺开始嗰阵时候，我会简单讲下啲基本资料先啦。咁我哋今次公开发售个价咧，就系1.52至1.91，咁全球发行大概17亿股嘅，咁公开发售占 10%， 咁就1.7亿股。咁今日已经开始招股㗎啦，咁经辉立截止申请嘅时间就会系1月22号下午2:30，咁上市日期为31号，咁息率就0.98至1.18，咁计息日7日嘅。咁今次嘅保荐人就系Morgan Stanley 啦、BNP、CICC 同埋渣打嘅。好啦，简单讲下佢哋嗰个公司嗰、那个背景先。咁其实今次呢隻中旅资源呢系其实系中旅其中一间开发公司啦。咁佢系中旅日后喺境外收购啊投资一啲有色金属矿产资源嘅一个平台嚟嘅。咁中旅矿业呢，咁佢得一个项目嘅啫。咁就系Toramochi。呢个项目呢，咁就会喺秘鲁中部啦。咁喺啲矿区嘅核心地带嗰度嚟嘅。咁根据一啲报告啦，嗰啲报告就指出，咁佢如果按照佢嗰个可采同埋预计可采量呢，咁佢就会系全球第二大嘅铜矿项目嚟嘅。咁当然呢个系以2012年至2020年嘅计算，即系呢个 period 嚟计算啦。咁如果计佢个产量呢，咁佢亦都系全球第三大嘅铜矿项目嚟嘅。所以今次呢、这个呢、这个中旅矿业呢，其实比较大嘅，喺呢个矿嗰、那个矿业类嗰度，铜嘅矿业类嗰度。咁睇下佢个 project 先啦。咁根据个 job report 呢，咁佢其实有蕴含量，铜嘅蕴含量大概系730万吨，咁木咧就系29万吨，咁另外佢有一啲银嘅，咁就会系10500吨嘅，咁佢预计咧，咁系2013年第四季开始，即系今年第四季会开始投产啦，咁喺明年嘅第三季咧，咁将会达至全部嘅产能嘅。咁其实佢中旅矿业，咁亦都会系 under 一个公平嘅原则底下咧，咁佢都会将啲铜啊嗰啲木啊或者系银咧，咁就会系卖翻俾中旅或者去其他附属公司咁样嘅。咁另外值得一提嘅，咁佢已经同其中四名嘅基础投资者啦，咁签订咗一啲协议，咁就定名咗，咁去四份定名嘅，咁就会系佢产矿嘅呢个铜嘅产量咧嘅60%，就一定要买翻俾佢哋噶啦，咁变咗佢呢度为期五年啦，咁其中四份里面有两份咧，咁系为期五年嘅。咁今次佢哋預計咗呢個礦呢，咁大概可以生產礦石32年。咁佢有四年係點解呢度會講係預測個營運期36年呢？咁另外嗰四年係做乜呢？就係將佢嗰個礦石再加工，咁變咗佢呢度佢嗰四年就唔開採㗎啦，咁淨係加工一啲已開採嘅礦石，咁就多四年咁樣，咁即係話佢最少有36年玩啦咁呢度。係啦，咁呢度可以俾返大家睇一睇啦，咁其實正如剛才所講啦，咁佢同佢預計咗有730万吨啦，木有29万吨啦，咁銀係有10500吨咁樣嘅，係啦，咁呢個可以大家係啦睇睇。
咁另外佢亦都披露咗，咁佢嚟緊13年至2049年，咁大概平均每年度要用幾多成本去到係啦，咁即係個 cost 幾多啦，咁佢大概要用4亿美金度嘅，咁就每一年，咁計返大概係16亿美金嘅，咁2013至2049年加埋晒。咁我哋点睇呢，咁其实佢睇返之前嗰度，咁其实佢29万吨木同埋10500吨银呢，其实我哋初步计过呢，咁其实都够 cover 晒佢呢个 period 嘅 cost 嘅。咁另外剩返730万吨呢，其实真係佢哋可以take 到 profit 嘅一个运含量嘅一个同嘅运含量係啦。咁所以变咗都我哋觉得都 ok 嘅其实。咁当然啦，因为佢仲未投产嘅，咁其实都有好大即係有相关嘅风险啦。咁如果熟悉矿股嘅人士呢，都会知道咁佢未必可能好似预期咁样计到嗰条数啦，即係16亿，咁可能会用多咗钱都唔出奇嘅。咁如果中间出现咗咩问题，咁呢个大家都要值得参考嘅一个风险啦。咁另外佢嗰个产能未必话好似佢所讲出年第三季可以真係完全符合到佢个产能啦，咁呢个都间直接影响到佢 cash flow 啦，咁变咗都会对中铝矿业会带嚟负面嘅影响嘅。係啦，咁其实今次佢都有个基石投资者啦，係啦，咁其实呢五个基石投资者呢，咁其实加埋都係等如果以1.52计算呢，咁佢都占咗我哋成个集资额度嘅 70% 嘅。係啦，咁其实都已经 take up 咗相当大嘅一个 portion 嘅啦。係啦，咁佢个市值大概17亿至22亿港元啦。咁每股有形资产净值係 0.46 至到 0.52。咁佢今次集资用途呢，咁主要嚟应付个 Toyo Mochi， 即係佢呢个唯一一个项目嘅日后嘅嘅 capital expenditure 啦。咁另外就会因为佢都会即係好似我之前讲过啦，佢係一个一个可爱嘅平台啦，係中旅。咁变咗佢都会用 30% 去到物色它会唔会有其他非铝有色金属嘅矿场可以收购到进行发展嘅。咁另外 15% 就会剩返去嚟做一个营运资金咁啦。咁其实今次就唔会话叫大家即建议大家点样抽，但係会有个考虑点可以提返大家啦。咁因为投资矿业嘅，尤其是未投产嘅，咁其实应该预计你都要，如果你真係抽 IPO 嘅，咁其实都要预返你个投资年期要比较相对比较长啦。咁我哋就其实呢隻係有信心嘅，但係就唔係话攞嚟短炒用嘅，咁变咗，所以如果係要申请嘅，咁就要睇返自己嗰个投资年期係咪可以符合到话咁长先啦。咁所以就变咗就孖展嘅压度呢，可能你要预返可能50%啊70%啊咁样就为之好啲啦。咁我哋觉得咁另外提一提啦，咁我哋菲立交易场呢，咁就会係1月30号下午4:15至6:30进行嘅。咁其实呢隻中铝矿业嘅我哋觉得都值得投资嘅。如果不过就要睇返係就唔係话短炒嗰隻，就一定係长期投资。
咁先会系啦，咁先为之好咯，我哋觉得系啦。咁今次系咁多，唔该晒。